拖手嘅重要性。究竟即係喺唔同嘅階段，無論你喺曖昧時期啦、拍緊拖啦，尤其是最重要嘅老夫老妻，點解都要拖手？嗱，曖昧時期就係當一段關係未確立嘅時候，即係譬如可能大家仲未知道對方係唔係你嘅情人。嗱，好多時候你見到一啲嘅即係劇情愛情片啦，你見到個男女主角啊，成日想揾個機會，即係大家掂到對方嘅手，呢個呢其實係一個確認嘅一個嘅 symbol 嚟嘅。當你同一個人拖手嘅時候呢，你係將佢固定喺一個比較親密嘅距離入邊。因為之前講嗰樣嘢就係呢，我哋每個人都有一個比較舒適嘅社交距離啊嘛，即係4尺以外嘅就係一個普通嘅社交距離啦。當你進入到4尺以內呢，就係個人嘅一啲可能比較熟悉啲嘅朋友啊，仲有親人啊，會進入嘅範圍。而去到親密關係呢，就係響1尺半以內範圍之內。當你去到1尺半範圍之內，同時間你拖手，將個人佢係 keep 住響嗰個親密範圍嗰個boundary入邊。咁所以就係將呢個關係確立成為一個曖昧，變成一個拍拖嘅關係啦。真係咁啊！至於拍緊拖嘅時候，拖手點解咁重要呢？點解呢？拖手呢就唔係俾你睇嘅，係俾人哋睇嘅，係俾一啲潛在嘅競爭對手。呢個人係屬於我嘅，咁樣係啦。最後呢就係老夫老妻，點解拖手都咁重要呢？其實呢，拖手呢係可以令人有產生一個叫做催產素。嗱，催產素咧，除咗生 BB 用之外咧，其實可能你平時生活都需要到嘅，因為佢係幫助我哋穩定我嘅情緒啦，有安全感。其實咧，如果講開催產素咧，擁抱嗰個催產素嗰個產生嘅幅度係會多啲嘅，嗰個係快樂荷爾蒙嚟嘅。係咪就係一樣同一樣嘢嚟嘅？係啦，咁啊同時間點解拖手會係好啲咧？就因為你擁抱你唔能夠長時間擁抱啊嘛，你擁抱頂手都係5秒、10秒或者1分鐘啫。咁但係你拖手你可以，譬如話你行緊街嘅時候，你拖手可能2個鐘、3個鐘都可以拖手噶嘛。咁變咗你能夠產生催產素嗰個嘅機會又大咗啦。因為其實透過身體接觸咧係會產生呢個催產素嘅。咁啊，所以搭膊頭啦、擁抱啦、拖手都得。所以咧，另外有時咧，你見到譬如有時有啲人病榻在床咧，另外一半會要拖手扶住佢，啱呢個會呢個 support 咧係好大嘅。但係個前提咧就係嗰個人係你要識嘅，係啱係。如果你唔識嘅咧，佢拍一拍你膊頭或者掂你咧，係會 panic 嘅，會緊張嘅。如果嗰個人識嘅咧，咁嗰個就會容易幫助你產生嗰個安全感啦。